寧路呢邊咧新淨晒啦，而家咁啊，但係新淨得滯啦，而家有啲園區，即係唔似之前咁樣啲生活氣息咁重，反而咧變咗一個即係好網紅、好旅遊景點咁啦。係啊，前嗰排國慶啊，永慶坊哇爆炸，聽啲人講話人多到爆炸。除咗寧路呢邊嘅改造咧，有一啲嘅鋪頭慢慢亦都消失咗啦。譬如講曾幾何時幾火爆嘅一間咧，中巷9號係啦。咁究竟啊嚟到咗我哋呢一條110路老西關呢啲咁嘅地方，仲有冇靚仔啲嘅炭佬雞煲食嘅？係有嘅。嗱，呢間嘢幾有意思嘅。呢間嘢咧，佢大眾點評口味咧，直頭去到4.7咁啊，真係會好食嘅一間鋪頭嚟啦。而且呢一間鋪頭嘅嘢佢好勁抽嘅，即係好多炭佬雞煲都係食下字蝨啊，咁啊改咗個炭字啊嚇。有啲喺前面加個名咩陳記炭佬雞煲，咁啊呢間唔係啦，就係叫炭佬雞煲嘅啫。咁你知佢開得早啦。地鐵嘅説話咧，去到廣沙一定都會 F 出口行過嚟係㗎啦，隱藏咗喺一堆嗰啲海產市場當中係呢間。邊度過嚟？沙河頂。沙河頂啊？係啊。點解話過嚟呢度食雞煲嘅？喺大眾點評覺得話 OK 啊。哦。以前有冇嚟過呢帶？有，都係成日食啦，同學拉埋同學一齊出嚟成日食嘅都係。好細間，真係好細間。1樓擺到7張台，而家嘅時間係6點半。1樓基本上坐齊晒啦。我仔唔該，寫嘢。咩雞好食啊，老細？而家果園雞。果園雞啊？雞我哋自己農場呢樣。喂，點解其實講時講，點解呢頭咧咁多呢啲所謂嘅炭佬雞煲嘅鋪頭嘅？110路大好多間㗎啲文化氛圍啩，即係大家啲生活習慣。興咁樣食。嚇！你呢間幾多年啊？大概？有5、6年。5、6年㗎啦，咁你算遲㗎噃，咁你叫做入嘅説話。嗰度有冇雞？有間中巷雞煲啦。仲有冇啊？而家有啊。入咗屋定係點樣樣係嘛？入咗屋。入咗屋，但係冇得話喺路邊咁樣喺度。冇啦，好似爭啲喎，即係好似冇咗嗰啲 feel 啦。feel 係啦，冇錯啦，嗰啲 feel。老細請教啦，即係呢個湯底聞到啲奶香味係咩回事？啲落咗啲藥材落去啦，五子啲湯底啊。有咩好啊？咁食點樣其實？清熱解毒啦。即係唔使話咁燥啦。係啦。咁究竟一間係可以喺大眾點評度講到佢話哇好好食㗎，會係點樣樣？唔知嗰次喺邊度食嗰次果園雞咧，哇好鬼甜嗰啲雞肉係。各位我唔客氣啦。擺啲藥材落去咧，真係唔係話浪得虛名嘅。你聞起身，其實你聞到好重嘅嗰啲五子無桃嗰隻奶香味，已經係好開胃。食嗰陣時咧，你食到藥材嗰啲清味啦，飄雜，冇啦藥材嘅味道，雞嘅味道，加埋少少蒜蓉嘅味道，喺埋一齊係好搭。突出嘅係一種嘅清新、清爽，甚至乎係清甜嘅感覺。雞肉方面咧，其實佢嗰隻嫩滑令我知道咗隻雞死嘅時間唔會係太長嘅，因為任何個動物死咗超過3個鐘頭咧，啲肉會僵硬啊，會鞋啊，會唔好食。但係呢件雞話俾我聽，佢死嘅時間唔會太長，所以令到肉質係嫩嘅，食落去入邊嗰種肉嘅甜味，佢達到咗我食雞嘅需求咧。雞味好食。喂，問埋先，啱先你話呢個薑蓉咧？我食嗰啲粉嘅東西入邊嗰啲咩嚟嘅？你咪當香粉咯。當佢香粉，但係唔係嘅，有秘密嘅你呢啲。好舒服，因為呢個實在唔係話騎樓底啦，實在冇話板風浸嗰種嘅涼爽啊、清涼嘅快意，但係勝在咧呢煲雞嘅味道啊各種啊，而家啲風飄，啲嗰啲煙飄緊埋嚟，聞到啲味咧，都係我中意嘅東西。OK， 彌補咗環境嘅不足。我講環境不足唔係話環境差，環境好得滯啊。老細，你啱先你講個雞湯係咩回事啊？熬咗啲雞湯先至再當湯底出。佢係好飲到咩程度咧？我覺得即係如果隻雞啱食嗰隻雞，覺得幾好，好味係嗰回事。呢啖湯係正啊！佢呢一班人基本上係雞湯嚟嘅，老細啱先都講話。佢原先個湯底已經係雞湯底啦，然之後再加埋藥材，再熬煮之後嗰啖湯甜，一個係雞肉雞油嘅甜，二個係佢嗰啲中藥材嗰種嘅清甜之餘，
中藥材佢永遠係可以有嗰種清咧，係解咗油膩，飲落下一啲都唔會漏。餵啖湯你過嚟食煲咁嘅嘢我都抵翻。我唔食雞啦，你食晒啲雞嗰啲湯我打包走都抵，好食。甜清好飲。咁你幾識講嘅你？學到嘢，睇咁就學到嘢喎你啊！想問一問，中唔中意呢種氛圍咧？大家一齊圍住，一直都係呢啲大排檔咁之類呢啲最正呢啲氛圍係。去下水飲支啤酒。之前恩寧路嗰邊都係全部炭啦，好多都係啦，基本上都係。但而家入屋好少啦，都少好多，但係我哋都即係做呢啲咧，最主要就注意安全先啦，安全第一。其他煤氣嗰啲唔好得。口味唔同咗㗎，因為佢啲火一下旺咗之後咧，慢慢會收晒，咁佢個火候又唔會老，煮出嚟啲雞好肉好都唔會柴。好多人點解咁熱都會去食？佢就享受嗰個過程，即係食完我出一身汗，佢覺得好舒服。食個雞送個桑拿，啲人係咁講啦嚇。所以你俾你揀咧，你寧願坐出邊定坐入邊啊？好街舒服好多，街舒服好多。更正翻兩樣嘢先，首先咧，中巷9號仲有嘅，不過咧我唔知佢開翻。第二呢一間鋪頭咧唔係話太耐，5、6年、6、7年咁上下嘅歷史嚟嘅啫。雞煲呢樣嘢似乎真係我哋廣府佬好中意嘅一樣東西嚟嘅。特別係天氣凍咗之後啦，咁樣大家可以圍住個火爐，喂，哪怕坐路邊，喂，翻風我唔怕，有個火爐爽過做嗌交。之餘咧，一攞個爐咧係滾住，啲嘢食咧永遠都係熱辣辣嘅，就變咗咧大家可以喺嗰度坐好耐，食好耐。喺呢個食好耐嘅過程當中，其實多咗一種叫做社交嘅功能，大家可以傾下偈啊，講下好多嘅事情啊咁。嗱，我身後面嗰圍真係我哋入嚟。當我哋走咗2個鐘頭啦，佢哋仲喺度飲緊酒嘅。咁我僆仔嗰陣時最高紀錄係咁樣呢個過程，係4個鐘頭都有嘅。我係試過嘅，當然個過程係不斷咁飲酒啦。咁再加上咗呢啲雞煲咧，佢實在唔會係一啲好昂貴嘅東西嚟嘅，變咗普羅大眾接受到。基於好多呢啲咁樣嘅原因之下，令到咗呢一種嘅炭爐雞煲，除咗係一種風味之外，亦都係我哋廣府佬好中意嘅一種秋冬啊飲食嘅一種嘅方式，慢慢咪成為咗一種嘅文化又好，你話風情又好，咩都好啦。講翻呢間先，啲嘢出品相當唔錯嘅，啲雞係夠滑啦，夠有雞味啦。之餘我會盛讚嘅咧係嗰啖嘅湯嚟嘅，我仲係嗰句説話，嚟到呢度淨係飲啖湯都好抵玩嘅。最後咧，你記住姚大秋係有帶食晒全世界嘅人。